Hello，大家好，我係 Kevin from Crypto MI。呢一集咧，我會講翻 Tron 啦、BTT 啦，同埋 Cardano 嘅 price prediction。如果你有睇我上一集啦，我都有講到呢個三個 pairing 啦。呢個三個 pairing 其中一兩個 pairing 都開始有好大嘅動作咗啦，遲咗 Cardano 啦。所以今日我會講翻呢個三個 pairing， 仲有一個特別嘅 crypto 我本身係中意嘅。如果你有睇翻我個 vlog episode 3咧，我有講過有幾隻 crypto pairing 我係好中意噶啦，所以我今日會講其中一隻啦。Let's go into 呢個所謂嘅 chart 啦。而家我開緊呢個 chart 係 Tron versus US Dollar 嘅 chart 啦。呢個係 Huobi 嘅 platform 啦。如果你哋冇 Huobi 嘅 account 嚟講，我會放一個 link 喺 below， 你哋可以做一個 registration，and then 你又可以喺呢度交易㗎啦。而家你睇緊前面嘅係 Tron versus US Dollar 啦。Tron US Dollar 上到好順啦，因為我講嗰時，我記得嗰時咧，我講喺0.68啦，呢個價位啦。如果佢破上去嚟講，佢會上到0.8幾啦，我有講過，係超過0.8嘅，上到0.95啦時，佢一破咗呢個0.95嗰時咧，佢又繼續上啦。所以而家 Tron 會做緊咩咧 ？Tron 咧，我會覺得佢會而家休息緊啦，因為如果你睇翻 RSI 嚟講，都開始 overbought 啦，所以而家係跌翻喺呢個70嘅 level。佢可能佢會浮下一陣間啦 ，before 佢繼續 push 上去嘅價位啦。咁成個 overall 嚟講，我就係覺得呢個係一個好 strong 嘅 uptrend 嚟嘅。你睇啦，你愛嘅注意嘅係呢度，而家喺呢度咪開始 form 一個 support resistance 啦，同就係呢度啦。所以呢度有個 support 啦，然後呢度有個 resistance 嘅，所以好大個可能 Tron 會喺度浮下啦，浮到幾下過後。可能為呢個 moving average 啦，越嚟越近呢個所謂嘅立足啦，佢先會做一個 decision， 日愛唔愛破落去，愛唔愛破上去。所以而家我覺得 Tron 係咁嘅情況啦。但 overall 嚟講 ，Tron 係確實都係一個好 strong 嘅 uptrend 啦，俾我會覺得佢會一直試下破呢個一角四啦。如果真係破到嘅，佢會繼續上啦，which is一個 new time high 啦。OK，so let's go on with the next pairing。Next pairing 嘅我會講翻呢個所謂嘅 BTT 啦，就係 BitTorrent Coin 啦。OK，呢個 BitTorrent Coin 咧都係一個好 similar 嘅部分啦。佢有啲唔同嘅係佢跌快過 Tron 少少啦，因為你睇佢已經靠近呢個所謂嘅 moving average 啦，呢個黃色線啦，所以有好大個可能佢一跌咗呢度附近，佢又飄翻上去㗎啦。嗰時我講嗰時，我最記得㗎，我喺度講喺呢度附近啦，就係呢度啦。我有畫咗一個所謂嘅 triangle 啦，所以係咁上，所以一破上去嘅時候咧，佢又繼續上㗎啦。所以我冇諗到咧，佢會一下上到咁高啦，呢個差唔多一個180線㗎啦。如果我拉翻嚟講呢個 price range 嚟講啦，呢度我拉到呢度啦，冇啊，差唔多係200幾巴線啦。200幾巴仙係咪100幾巴仙啊，大佬？真係好誇張啊！呢個 overall 嚟講 ，BitTorrent 仲係一個 consolidation 嘅 market 啦 ，means 佢仲係一個浮緊啦。因為你睇係咪成個 overall 嚟講，你睇翻 RSI 成個 BitTorrent 嚟講，佢就喺咁落緊嚟啦，喺度冇佢落緊嚟啦，落緊而家落超過少過呢個70 level 咗啦，所以唔喺呢個 overbought area 咗啦，所以呢度都係繼續落啦。所以係落喺個附近呢個 moving average 嘅附近啦 ，which 係一個好自然嘅。所以永遠有咁個動作有咁嘅 scenario 咧，通常都係會有一個 decision making啦，或者係繼續上啦，繼續落㗎啦。所以如果你的確嘅係，如果佢破唔落去呢個黃色線咧，佢會上㗎啦。可能佢會做一個 bullish engulfing pattern 啊，同俾你知道佢係bias 係比較勁啲嘅，所以你可以呢度開始買啦，呢度附近開始買啦。你個 profit 嘅，你可以賺到呢個所謂嘅0.013嘅價位嘅。Of course，如果佢破落去嚟講，咁你係的率嘅可能佢會落到喺個0.00066啦價位啦，呢度附近啦。OK， 但 overall 嚟講，佢就係一個好 strong 嘅 uptrend 啦。even though 而家係做一個 market retracement 我嚟講，
所以你哋去 take note 嘅係，如果可以破落去呢個黃色線嘅啦，我可以破落去呢個你所謂嘅 support 線咧，你可以做一個 sell 嘅，所以呢個係 BitTorrent 嘅啦。Let's go on with Cardano 啦。Cardano 其實發生緊咩事咧？其實 Cardano 嚟講，依個係最刺激嘅，因為我都有講喺我個 previous 嘅 video 啦，佢哋 take note 啦 ，when 呢個 triangle 呢個三角形啦，係越嚟越近呢個所謂嘅 apex triangle 啦，呢個最尾咗噶啦，睇到冇？呢個係一個三角形噶嘛，而家係喺最尾嘅三角形，差唔多到咗三角形嘅尾篤咗噶啦，所以而家你可以知道嘅係，如果佢破上去呢個三角形咧，會上到好高啊，因為浮到好耐啊呢度。係冇佢浮到1、2、3、4、5次啦，佢浮咗5次喺個所謂嘅三角形啦，所以而家佢破上去嚟講啦，你嘅 profit 啊係呢度到呢度25%先，到可能係你破上去就係呢度到呢度25%先，係差唔多溝6到溝7嘅價位啦。所以我而家開始畫俾你哋睇啦，我個 prediction 係 for 呢個 Cardano 係點㗎啦。所以佢可能呢度咁浮下，咁破上去啦，頂過後跌翻落嚟呢度啦，頂過後佢先又上到個所謂嘅溝幾嘅，換下顏色啦，都容易睇啲啦。所以你睇到嘅係咁啦，呢個係我 prediction 啦。如果佢破上去嚟講，所以好似頭先我講㗎啦，佢俾呢度浮下，破上去一陣間落翻嚟。頂個下超上去嘅，呢個落翻嚟係我哋講嘅 retracement 啦。所以如果我哋睇最差嘅情況啦，如果可以破落去嚟講，如果可以破落嚟講咧，佢會跌25%先啦。所以你嘅可能喺呢度到喺度附近啦。所以如果佢真係破落去嚟講，可能係咁浮下跌落嚟，頂個上翻嚟，下冧落嚟啦。所以佢會諗到呢個所謂嘅0.8價位嘅，所以呢個成個 Cardano 嘅行動啦，其實我係真係好緊張嘅。overall 嚟講，如果你讀翻佢嘅新聞，你讀翻佢嘅新嘅 update，佢都開始同好多嘅 partners，NFT 嘅 partners 嚟合作啦。所以呢啲好多個大題嘅新聞啦，好唔錯嘅新聞啦，我會覺得你有好大嘅可能會帶呢個成個 Cardano 啊標更加高多過呢個所謂嘅192嘅。但 overall 嚟講，如果你睇翻成個technical analysis 嚟講，睇翻 RSI 嚟講 ，RSI 仲係超過50啦 ，which is buyer start to take over 啦，所以係一個 buy trend 嚟嘅。even 到如果你睇翻呢個所謂嘅 moving average 啦 ，moving average 都係仲喺下低嘅，立足仲喺上邊嘅，所以呢個成個係一個好 strong consider 係一個 uptrend， 係唔係一個好 strong 嘅 uptrend， 但係一個 uptrend。所以而家仲係一個 consolidating market 啦，係飛個 Cardano，but it's just matter of time in this week 佢會做一個 decision making 啦 ，whether 佢係一直飄上去啦，或係飄落去啦。呢個我真係好好奇啦，你哋去 take note 啦，for 呢個 Cardano 嘅 market 啦。Okay, let's go on with the last 嘅 special 嘅所謂嘅 crypto 領我會介紹啦。OK， 呢個咧其實我本身係好中意㗎啦。做咩我好中意咧？係因為我有時when 我開始入 crypto market 喺呢個2017年嘅時候，其實嗰時 coin 唔多㗎，佢係有，但係唔多，佢唔似而家咁多㗎。所以近排我好中意嘅有幾種 coin 啦，就係所謂嘅 Bitcoin 啦、Ethereum 啦、Litecoin 啦，同埋 Bitcoin Cash 嘅。所以今日我會 touch 到少少 on Bitcoin Cash 啦。其實 Bitcoin Cash 係咩咧？簡單嚟講 ，Bitcoin Cash 係好似一個細佬 of Bitcoin 嘅。佢係用 Bitcoin 嘅 blockchain 嚟做出嚟 Bitcoin 出嚟啦，所以係叫 Bitcoin Cash 啦。呢個 developers 咧，佢哋真係好聰明啦。佢哋 purpose of 做呢個 coin 係嚟 solve 嗰啲 scaling problem 啦。Bitcoin 冇嘅嘢佢攞嚟做，喺 Bitcoin Cash 佢攞嚟做出嚟。所以好似Bitcoin 冇嘅嘢係可能係佢哋嘅 transaction 好慢啦，
佢哋嘅 traffic 問題啦，可能如果太多人做交易啦，佢哋嘅 transaction 會棘住啦，可能係個 fees 啊 transaction fees 啊會好貴啦，所以呢個 Bitcoin Cash 啦係又唔同啦。when 佢哋做出呢個 coin 出嚟咧，佢哋係攞嚟 solve 呢啲問題嘅，好似 transaction fees 啊，真係好平，我冇呃你嘅，真係好平。and 呢個 transaction speed 啊，快到我覺得係有10幾倍啦，快過呢個所謂嘅 Bitcoin。所以如果你睇翻呢個成個 Bitcoin Cash 嚟講啦，我開翻呢個Coin Market Cap 啊，呢個所謂嘅 Bitcoin Cash，Bitcoin Cash 而家喺度啦 ，BCH。如果你開翻成個 history of Bitcoin Cash 啦，呢個係 Bitcoin Cash 嘅 history 啦。Bitcoin Cash 曾經上過呢個所謂嘅3600幾$3600美金嘅一粒。所以而家做咩冧到咁緊要咧？係因為Bitcoin Cash 有好多嘅所謂嘅 obstacles 我哋講，佢問題唔係喺佢嘅 technology，OK， 唔係喺佢嘅 tech， 個 tech 係本身都係唔錯咗嘅，可能係佢哋嘅所謂嘅 team 啊，發生咩事咧？就係2019年嘅時，應該冇估錯，2019年嘅時咧，佢哋嗰班 team 啊，我用嗰個好簡單嘅方式嚟講啊。佢哋嗰班 team 啊 ，Mr. Developers 啊，可能佢哋唔贊成 each other 嘅 idea 嚟點做好呢個 Bitcoin Cash。可能呢個人講 A 啦，嗰個人講 Z 啦，呢個人又可以咁啦，嗰個人可以咁啦，所以佢哋產生咗唔同嘅 opinion。所以呢個 developer 咧，呢個 team 同呢個 team 咧，佢又開始分開咗啦。因為可能佢哋唔爽 each other，佢哋覺得你嘅 idea 唔好啦，我嘅 idea 唔好啦，咁嘅意思啦，所以又開始分開咗，所以呢個 Bitcoin Cash 發生咩事咧？呢個 Bitcoin Cash 又開始 split into half 啦，所以你睇到入邊，如果你睇翻 Bitcoin Cash 嘅成個 history 講，佢有所謂嘅 Bitcoin Cash ABC 啊 ，and Bitcoin Cash SV 嘅，所以有兩種 Bitcoin Cash 啦喺呢個 market 而家，所以發生咩事咧？咪係咁做緊個 split 嘅事咧，我覺得嗰啲 investor 又開始 split into half 啦，所以睇嘅價錢又係 split into half 啦。But overall 嚟講，你睇成個big picture 嚟講啦，其實 Bitcoin Cash 有冇佢嘅價值係有㗎，因為 whatever Bitcoin 冇 ，Bitcoin Cash 有，呢個係佢嘅重點。好似如果你嘅店係收 Bitcoin 嘅冇問題，但 one day 如果 Bitcoin congested 啦，如果係太多人用嘅時候啦，你個店收 Bitcoin 啱可以。譬如你買一個荷包，你個 customer 買一個荷包係俾 Bitcoin， 過後佢用 Bitcoin 嚟 transfer， 但你要知係咪係因為 congested 嘛 ？congested 第一 customer 會唔爽，因為佢俾好高嘅 transaction fees 啦。可能我買呢個荷包係1000溝，我愛俾差唔多100蚊嘅 transaction fees 係，因為個 congested traffic， 我愛俾100蚊嚟 fasten up 我成個 speed，so that 你呢個 merchant 可以 receive 到我個 coin。Second thing 係，如果我係一個 merchant，我喺嗰度等咯，我嚟等我收到未啊？我收到未啊？我收到未？所以我咪講 Bitcoin 唔係一個not a good recommendation to as a payment system， 佢係一個好唔錯，因為係一個 pioneer 嘛，係第一名嘛，我唔可以 blame 佢。But in terms of payment wise 嚟講咧，我會覺得 Bitcoin Cash 會 more recommendable more than 呢個所謂嘅 Bitcoin。所以有啲人就話做咩我好睇中呢個 Bitcoin Cash 啦。如果你睇我上個 video， 我有講翻呢個 Bitcoin Cash 啦，因為我好中意個 Bitcoin Cash。所以如果你睇翻呢個成個 Bitcoin Cash 喺呢個 hobby 所謂嘅 chart 入邊啦，其實而家 Bitcoin Cash 發生緊咩事咧 ？OK，Bitcoin Cash 咧而家係一個好 strong 嘅 uptrend 咧，因為破咗我所謂嘅呢度嘅所謂嘅 resistance 啦，我喺度畫下啦，呢度有個所謂嘅 resistance 啦 ，OK。所以有1個、2個、3個把條線係破上去啦，所以而家係上到呢度啦。Overall 嚟講，我會覺得連 long run Bitcoin Cash 會上翻呢個700幾溝啦，737美金啦，到呢個740溝美金啦。Because everything is bullish， 你睇翻呢個所謂嘅 RSI 啦 ，even 都而家係一個 overbought area 啦，可能呢度會跌下一個 minor correction 過後又跳翻上去噶啦。所以成個 overall 嚟講，我會覺得呢度佢揾落翻少少過後，呢度會上翻呢度。如果你問我會唔會有一個好大嘅
potential 會起翻$3000咧？呢個係一個好 subjective question 啦，因為nobody knows what will happen in the future 啦。But long run 嚟講，based on 我opinion嚟講，我會覺得會有 possibility 可以去翻個$3000啦。But 個 possibility 會比較低啲啦，因為 Bitcoin Cash 有嘅嘢，而家出邊好多 coin、alternative coin， 我哋嘅 altcoin 都有咁嘅technology 咗啦，所以我會覺得，如果我係 investor 嚟講，做咩我會揀 Bitcoin Cash 咧？做咩我會揀好似Polkadot 啊、Ethereum 啊，或 maybe Cardano 啊？如果你問翻我，好似3年前、4年前咧，我會覺得Bitcoin Cash 係 number one 啦，因為 Bitcoin Cash 都冇 competitor。而家越嚟越多 competitor 啦，因為而家好多其他 coin 都有做埋呢啲所謂嘅 solving transaction fees 啊 ，solving 呢啲transaction speed 嘅嘢啦，呢啲快讀啦，所以會有好大嘅 competitors 咯。所以而家 Bitcoin Cash 我哋一直繼續上啦，我會覺得 Bitcoin Cash 係 enhance 係 anything that 可以 bring 入呢個成個 Bitcoin Cash 嘅 value 啦。I think that's all for today episode。如果你真係中意講，記得幫我撳 like、share and subscribe。So I'll see you guys soon in the episode and goodbye.